歡迎大家嚟到今晚嘅講座，喺醒覺年代活出真理，基督信仰同 DEI 嘅文化對話。咁喺多倫多呢個咁多元文化嘅社會裏邊呢，我諗大家對 DEI 呢個課題都唔陌生㗎啦。咁今日呢個講座呢，希望同大家一齊思考呢，基督徒可以點樣喺一個咁多元嘅社會裏邊活出信仰啦，同埋點樣去同一啲唔同嘅聲音可以做一啲嘅對話。咁我介紹兩位講員之先，我想先同大家有一個祈禱去開始呢個聚會。親愛天父，多謝你俾今晚我哋聚集到喺呢一個地方，一齊咧去思考你嘅真理同埋我哋身處嘅處境同埋時代。求聖靈你引導我哋嘅心，俾我哋有謙卑，有智慧去聆聽同反思。我哋將今晚嘅呢個聚會交喺你手中，求你親自帶領。禱告係奉主耶穌基督嘅聖名祈求，阿門。好啦，咁我咧就介紹我哋嘅講員。我哋今晚有兩位嘅講員㗎。咁第一位講員咧，佢就係雷競業博士。咁雷博士係中神嘅天恩樂幼教席神學科嘅教授，佢亦都係中神多倫多嘅總幹事。雷博士早年喺女王大學同埋 Princeton 先後獲得經濟學、文學學士同埋文學碩士學位，之後亦都喺 Westminster 同埋 Edinburgh 完成道學碩士同埋神學哲學博士學位。另一位講員咧就係駱永佳博士。駱永佳博士就係我哋而家中神多倫多世界華人教會研究中心嘅研究員。駱永佳博士之前喺香港咧係喺基督徒學生福音團契咧從事學生同埋研訓嘅工作。隨後佢亦都喺荷蘭阿姆斯特丹自由大學同埋加拿大 Institute for Christian Study 攞得博士學位。其後佢嘅研究咧涵蓋相當闊嘅領域，包括當代文化理論、情感理論同埋文化神學。咁一息間咧，先會由駱永佳博士同我哋有分享啦，跟住雷競業博士就會同我哋分享今日嘅講題，然後咧我哋有大約20分鐘嘅答問時間。先將時間交俾駱永佳博士。擺低先。好，咁就大家好啊，多謝阿 Wing 嘅介紹咁樣嚇。咁我都嚟過呢個教會，其實3次㗎啦嚇，有2次幫一個團契有分享咁樣嚇。咁就有一次嚟聽培靈會，今次應該係第4次。咁都好榮幸可以分享呢個題目啦嚇。咁其實我自己都我都喺香港都常常都會有一啲即係教書啊，有一啲公開講座啊，或者幫教會或者某啲機構去分享咁樣嘅嚇。咁咧就今次有一樣嘢好特別嘅就係咧我收到3個 message 咧，都係嚟自3個唔同嘅朋友住喺多倫多嘅嚇。然後咧就好關心我咧，佢話：哇，你講呢個題目啊咁樣喎。咁佢唔係要恐嚇我啊，或者叫我小心講嘢嘅嚇，咁而係咧佢覺得呢個題目真係唔易講喎咁樣嚇，咁佢都有問，即係你諗住點講啊咁樣，我話你咪嚟聽下啦咁樣，咁我都反映到我即係都見到喺多倫多嘅弟兄姊妹，即係我諗對即係 DEI 啊，或者今日我哋講嗰個所謂 woke culture 啦嚇，大家我諗都好有一種嘅即係興趣啦，或者可能或者你成日聽呢個字眼啊，係咪？咁究竟佢講啲乜嘅咧嚇？或者坊間我哋點樣去睇呢一樣嘢咧咁樣？咁我諗我今日都會同大家喺呢度有一個即係比較comprehensive 少少嘅一啲嘅分析咁樣啦嚇。咁我諗我自己個進路咧，嗱我自己本身我喺香港浸會大學教咗10幾年書嘅。
咁我就唔係教神學嚇，我係做一啲人文科學啊、文化研究嘅教學工作咁樣。咁所以我自己長期喺一個比較叫公立嘅大學入邊咧，去做教育嘅工作。咁當然我亦都自己都好 aware 自己作為一個基督徒嘅學者啦，嚇，即係睇我身邊其實亦都有好多唔同嘅朋友啊、同事，佢哋都未必係基督徒嘅嚇。咁所以有陣時我自己都常常思考一個問題啊嚇，即係嗰啲同你信仰好唔同嘅人，甚至可能喺嗰個價值取向，甚至有啲 clash 嘅過程，我哋點樣要去同佢哋去對話相處啊？咁呢個都係一路我自己呢10幾年都去思考嘅課題嚇。咁但係當然亦都唔代表我一定係有答案。咁我諗，所以今日我頭先我再睇一睇個副題，原來都幾好嘅嚇。原來咧係一種對話 ，OK。咁我所以都希望今日咧都可以用一種大家對話嘅心態去討論呢一個嘅課題嚇，或者如果你陣間即係聽完有啲地方唔係好明啊，或者你自己都有啲嘅困擾嘅時候，咁陣間即係我同阿雷博士一齊都可以同大家有啲dialogue啊對話咁樣，好嘛？咁我諗大家都係保持住一種咁樣嘅即係心態。嗱，咁今日咧我都會集中咧係去即係分析或者去講翻少少咩叫覺醒嘅文化，或者所謂即係 woke culture 啊。咁同埋我諗我希望大家去調教下大家進入我嘅講説嘅心態咧，就係我唔係淨係想從一種比較好護教式或者基督徒嘅一個本位去思考呢一個問題啊。因為我自己嘅專業都係比較社會科學同埋人文科學。我想都拉埋一啲，即係究竟今日喺一啲社會科學啊，甚至做政治研究嘅一啲嘅學者，究竟佢點樣睇 DEI 同埋 woke culture 咧？咁樣，咁呢個我係希望今日喺我呢一 part 咧，我會講多少少嘅咁嘅。咁但係當然，即係我相信雷牧師都會即係喺信仰層面或者甚至神學層面會有更加多嘅討論咁樣，咁所以我諗呢個講座係俾大家有兩個嘅角度去思考呢個議題嚇。因為有陣時我成日自己都會覺得就係基督徒去面對一啲社會文化嘅時候，我哋其實有陣時都會犯有兩種嘅毛病 ，OK？ 一種毛病就係我乜都唔理嘅 ，OK？ 我淨係活喺一個我自己信仰嘅世界，就覺得已經係好安全咁樣。又另一種嘅心態就係可能係完全好 against 嘅 ，OK？ 即係覺得呢樣嘢咧都係啲邪魔外道咧，我哋係需要去即係好徹底地去否定。咁我相信應該 hopefully 你唔係會咁樣去諗啦嚇。咁所以我諗我哋每一樣嘢面對一種社會嘅現象或者某一種嘅思想思潮嘅時候，我覺得有陣時我諗我哋基督徒都要懂得去分辨，就係話邊啲地方我哋其實係值得欣賞，甚至可能同我哋嘅信仰價值咧，唔係一定係有好大嘅衝突，而有啲咩地方咧，可能我哋係又要小心嘅。OK， 咁所以我諗呢一種咁嘅辨識咧，我都希望係即係喺今次嘅講座入邊咧，去帶出嚟咁樣嘅。嗱，咁咧就woke culture 呢個字咧，有啲人就譯做一個所謂即係覺醒嘅文化啦嚇。我唔知有幾多人聽過呢一個嘅字眼啦嚇。咁當然呢個字眼咧喺北美都幾多常討論嘅。OK， 嗱，唔係話香港就冇人講嘅，香港相對地咧，我印象中就少啲嘅。OK， 咁但係我諗嚟到北美嘅時間咧，我都會聽見好多有陣時信徒都會即係提起 woke culture 呢一樣嘢啦嚇，或者甚至一啲坊間嘅 social media 一提起 woke culture， 當然啦，有啲會論去一啲比較負面少少嘅一啲嘅諗法，亦都當然亦都有啲係覺得呢樣嘢都係幾好啊嚇，即係都係一種對於平權啊各方面嘅一種好好嘅一種意識嘅覺醒咁樣。咁所以喺呢個字眼啊，喺北美嘅環境入邊咧，我自己都覺得係有幾種唔同嘅一種嘅理解咁樣。咁但係當然即係如果你上網去揾 woke culture 嘅資料咧，就唔難揾嘅嚇。咁佢嚟自20世紀，其實係最先係美國黑人社群所用嘅嚇。咁佢叫所謂 stay woke，OK？咁當然大家都會明白啦，係咪？即係黑人特別喺美國嘅時間都係即係長期都係被打壓同埋一啲被邊緣化啲嘅群體。咁所以其實即係 stay woke 嘅某個程度可以有兩個含義嘅，就係第一就係話喂，黑人你要起來啦 ，OK？ 唔好再俾人即係蝦你啊或者歧視你啊咁樣。
又或者另一個角度就係叫甚至可能一啲白人 ，OK， 或者非黑人嘅，你都要醒覺就係話，你而家其實係你處身嘅都係一種比較歧視黑人嘅一種嘅文化咁樣。咁所以原先其實 Stay Woke 係一種比較涉及所謂種族平權、反種族主義嘅一種社會運動嘅一個字眼嚟嘅咁樣。咁但係當然啦，我哋今日亦都見到 Woke 呢個字咧，已經唔止係淨係所謂黑人嘅文化嚇，去包括埋少數族裔啦嚇，即係當然我哋華人。雖然喺多倫多都幾多華人嘅 ，OK， 咁但係我哋都係某個程度都係多元文化嘅其中一員 ，OK， 咁嚴格嚟講都係包喺呢一個 Woke culture 被叫做照顧嘅一群咁樣啦。咁除此之外就性別啦，係咪呢個可能我諗好多弟兄姊妹比較 concern 嘅嚇，或者甚至係性傾向啦。當然仲有一樣嘢就係喺呢度大家都知係原住民。OK， 嗰個 Aboriginal 啦，嗰個嘅 right 都係一個好重要嘅其中一種 Woke culture 要包括嘅地方啦，係咪？即係上個星期，如果大家屋企仲有細路仔，應該知就係嗰日咧係大家要着 Orange Day 嗰日咧要着橙色嘅衫咁樣嘅，係咪？即係呢個都係喺香港我哋就呢樣嘢係好少接觸啦。咁嚟到呢度我自己都係。喺方面有好多我自己嘅學習咁樣，咁呢個都係喺成個 Woke culture 入邊咧係包埋喺入邊咁樣嘅。咁當然有個社會學家就用一個比較更闊啲嘅去思考，因為佢叫 Lehman 啦嚇，佢話 Woke culture 甚至佢嘅角度就係某個程度係要我哋重新去審視咧我哋過往嘅歷史啊。甚至好多時呢個歷史咧係睇成一個幾唔公義嘅一個歷史啊！咁點解咧？可能舉個簡單例子，如果大家喺加拿大都會知道一樣嘢，就係原住民其實以前喺好多寄宿學校咧，其實都幾慘啊，係咪？嗰啲細路仔係俾人虐待至死咁樣嘅 OK， 咁所以點解去到呢度，大家突然對原住民呢一種嘅喺度住嘅嗰班人係有一種尊重 OK， 而喺個過程亦都好多時係有一種所謂我哋叫做歷史嘅轉型啊 OK， 或者一種轉型嘅正義啊，就係話過往我哋原來係得罪咗一啲嘅原住民咧，我哋係需要向佢道歉嘅，甚至係賠償嘅，諸如此類咁樣 OK。咁呢個Lehman喺呢度係用一個咁樣嘅字眼嘅 OK。咁當然啦，你可以咁講，就係呢個 Woke culture 慢慢去衍生到就係今日係一個對於所謂社會唔平等現象咧，我哋要保持一種所謂覺醒嘅意識啦，甚至帶向呢一種意識啦，去改變我哋周遭嘅人群啦。咁就當然啦，正如我頭先所講，有一啲比較保守派唔係一定係教會嘅 OK。教會其實個光譜都好闊嚇，我只係保守派，可能係舉例有啲地方嘅白人啊，或者有啲嘅地方嘅人就會覺得，喂，呢樣嘢係唔係做得 too much 咗咧？咁樣呢個我哋陣間都會可以所講咁樣，甚至有啲人就覺得係咪下下都要咁 politically correct 啊？即係政治正確咧咁樣。咁呢個所以有陣時 Woke culture 咧去到今日亦都有少少有啲嘅貶義嘅咁樣。咁但係咧無論點都好咧。其實佢都去 Woke culture， 其實都係去扣緊一個好重要嘅觀念，就係身份認同嘅政治。OK 咁有一個我自己好中意嘅天主教嘅哲學家叫 Charles Taylor 我諗如果可能喺加拿大讀哲學嘅，都會睇過佢嘅書啦咁 Charles Taylor 佢喺一本書入邊有一本好薄薄嘅書仔講，佢講得好好嘅。佢當然本書就唔係回應 Woke culture 啦。但係佢就會講翻喺成個加拿大嗰種多元文化入邊，其實嗰種係一種叫做所謂 politics of recognition 嘅問題，即係一種身份認同嘅問題。OK， 就係我哋係需要被確認甚至佢用一個字眼咧比較哲學少少嘅叫 authenticity 中文咧我就唔知點譯嘅本真性 OK 真實性咁佢用呢個字眼其實都講緊整個加拿大嘅文化，包括甚至魁北克省，因為佢係一個魁北克省 Montreal 嘅人嚟嘅。包括魁北克省嗰種法語嘅地區，其實大家喺今日嘅社會文化入邊，都希望去揾翻一種所謂最原汁原味嘅我嘅身份究竟係乜嘢嚟？Authenticity 如果用華人嘅術語，有少少叫尋根啦。OK 如果咁可能就會明啲啦，係咪啊？我哋嘅根喺邊度啊 ？OK， 我記得我幾年前我翻香港嘅時間，都同爸爸媽媽翻我自己喺廣東嘅鄉下咁樣。
咁對老人家嚟講係好開心嘅，因為呢個就係去揾翻佢嘅根啊嘛，係咪？即係呢個就係 authenticity 嘅問題。咁有啲嘅Charles Taylor 佢都係咁講嘅，就話今日我哋唔能夠否認嘅一樣嘢就係整個加拿大其實有唔同嘅族裔，有唔同嘅文化，甚至有唔同嘅性別嘅取向，唔同嘅人都好，其實大家各自都喺一個咁樣嘅語境、一個文化環境入邊咧，去揾翻自己一種好重要嘅即係身份認同咁樣嘅。咁喺呢度亦都你可以咁講嘅嚇，即係今日我哋另一個同 Woke Culture 常常黐埋一齊嚟講，就係所謂 DEI 呢一個嘅觀念啦嚇，即係中文就係即係叫做即係多元、公平同埋共融啦。OK 嚇，咁呢個字眼當然我哋有陣時常常都用嘅。OK 嚇，甚至亦都有陣時我自己有陣時都睇一啲報紙啊、新聞啊咁 DEI 都係一個都係比較 controversial 嘅。有好多唔同人都對呢樣嘢有好多嘅唔同嘅意見嘅咁樣。咁但係其實呢樣嘢唔係一個新鮮嘅事物嚟嘅。如果你睇翻成個加拿大嘅歷史咧，即係你可以追溯到1960年嘅社會運動甚至你可以話即係呢個運動係甚至包括埋DEI 唔係咧。我哋今日一諗起 DEI 咧，好多教徒就可能佢對呢一樣嘢有一種唔同嘅諗法。好快就跳向一定係淨係講性傾向嗰啲嘅議題咁樣啦。其實唔係嘅，因為佢亦都牽涉所謂勞工嘅權利啦、女性嘅權利啦，甚至身心殘障者啦。OK 所以喺呢一度咧係要推動一種所謂反歧視嘅立法，同埋一種所謂勞工嘅改革嘅。咁所以佢原本個基礎咧係某個程度係真係一種為到一啲被社會忽略嘅群族咧去爭取嗰個嘅權益嘅甚至包括係華人嘅我唔知大家對華人喺呢度嗰個平權嘅歷史即係認識得幾多啦咁我尋日我唔記得睇即係喺社區媒體睇一個歷史嘅新聞都幾有趣嘅，我都真係原來唔知嘅就係原來當年咧第二次世界大戰咧，大家都知道咧喺香港後來就即係叫被光復咁樣啦。OK， 咁不嬲我哋都成日以為咧香港因為以前係英國嘅殖民地啦，咁所以嗰陣時打敗咗日本仔之後咧，原來就英國架船開嚟咧就光復香港，咁接待即係香港人咁樣啦。你知唔知嗰陣時咧，我睇翻嗰個新聞咧，講翻一樣嘢就係話，我唔記得嗰架船係加拿大定英國啦。OK， 因為嗰陣時都係英聯邦，加拿大嘅軍隊都有幫助其實香港人抗日嘅。我唔知你知唔知呢個歷史嘅？我唔知你知唔知嗰陣時原來咧，企喺嗰個船頭第一個踏入去香港去幫英國定係唔記得加拿大去光復香港嘅係一個乜嘢嘅人？原來係第一個加拿大嘅華人嘅兵嚟㗎。OK， 佢係如果我唔記得咗佢個名嚇，佢係第一個喺加拿大嘅公務員嚟嘅，但係佢後尾唔想做公務員，佢好想參軍。OK， 亦都造就咗一個好重要嘅歷史咧，就係佢1948年咧，如果唔冇記錯，1947就46啊，光復香港46年。OK， 佢係代表緊英聯邦係接收翻香港嘅嗰陣時。咁點解要講呢樣嘢咧？因為嗰篇文入邊講得幾好嘅，就係話原來喺當時嚟講，華裔要喺加拿大去做軍人咧，係一啲都唔易嘅。即係要講個問題就係話，原來華人嘅社會地位喺2000之前咧，即使喺加拿大其實都係好低嘅，因為華人甚至軍隊係唔歡迎華人入去參兵。咁大家都明嘅 ，OK， 因為佢覺得喂，梗係揾翻白人穩陣啲啦咁樣嚇，同埋嗰種好即係以前因為加拿大都係英國嘅殖民地係咪？即係佢都會覺得揾翻啲同聲同氣嘅人咁樣。咁但係當然而家就你見到原來好多人華人係參兵啦，係咪？好多華人都喺加拿大喺各行各業。咁你可以咁講，呢一啲嘅即係成果，某個程度都係得力於成個早期嘅一個多元文化政策嘅一個嘅發展咁樣嘅。咁就當然啦，喺1971年咧有一個好重要嘅人物啦嚇，可能大家識得佢個仔多啲啦，係咪？咁佢但係即係老一輩可能就識佢爸爸多啲啦，就係即係 Trudeau 杜魯多。唔係講佢個仔，佢嘅爸爸係咪啊？咁你問我咧，我即係我都唔好意思啊。我對加拿大嘅政治歷史有啲咩名人嗰啲咧，其實我自己以前都唔係好熟嘅。即係你問我美國，我就會噏得好多咩列根啊、布殊啊，即係嗰啲咁樣。但係加拿大，我唯一一個咧，我真係細個就聽就係杜魯多。OK， 但係你又問我究竟杜魯多佢有啲乜嘢嘅 contribution 咧？其實我又唔係真係好知嘅喎。
OK， 咁但係直至我自己真係要準備呢個講座嘅時候咧，我自己睇翻好多資料，就係原來佢喺1971年咧，佢係率先正式將多元文化係納入國家嘅政策嘅。嗱，呢樣嘢係好有趣嘅，因為咧係同美國係唔同嘅。我唔知你知唔知道美國嘅國策咧？嗱，美國都當然有多元文化，但係美國嗰個嘅國策咧，其實係用一種所謂大熔爐嘅 ，OK， 即係讓你哋融咗入去嘅。OK， 但係加拿大調翻轉嘅，唔係點解我哋呢度可以有咁多華人自己嘅社區空間，係咪？即係有超市，有自己自成一國嚇。但係喺美國係唔係話佢冇？但係美國相對地係一個熔爐嚟嘅，而做好多係好早期係已經引入呢一個多元文化嚇，令到即係今日我諗我哋華人嗰個社區先可以有一種咁絕壯嗰個即係嘅成長咁樣嚇。我知我要過時啊，所以我講快少少。咁咧就係啊，所以我頭先叫同事咧要勸我，因為咧我就即係好容易咧 overrun 嗰啲人。咁1980年開始就有一個所謂就業平等法啦。OK， 咁呢個資料都俾大家純粹補充咁樣啦。嗱，咁我比較大家貼身少少就去到21世紀啊。DEI 咧就開始唔止係一個國家政策咁簡單啦，佢甚至滲入咗我哋好多公共服務嘅部門，包括特別係招聘啦。OK， 簡單啲嚟講就係話，我要唔可以有歧視嘅 ，OK 嚇。慢慢我哋喺一個所謂無論喺性取向啊、種族啊、殘障人士咧，我哋有啲公司都需要有某一啲嘅比率咧，係俾呢一類咁樣嘅所謂少數嘅群族咁樣。咁呢個係即係一路都係咁樣去影響啦。咁另外當然啦，譬如我自己做大學入邊好關心一啲研究嘅基金啦嚇，咁我哋都 find out 到原來有幾個即係研究嘅基金咧嚇，佢其實亦都鼓勵人去會用好多，即係第一你可能你嘅研究係有關所謂 DEI 啦，亦都鼓勵翻你邀請喺呢方面嘅人才做研究咧，相對地咧喺個基金嗰個嘅申請嗰度咧係較為即係有少少嘅即係容易咁樣嘅 OK， 咁呢個係慢慢你發覺 DEI 佢嘅政策係慢慢深入去，即係我哋今日招聘啊，可能喺我哋嗰個即係就業嘅文化、學校嘅文化一路咁樣去延續落去。咁當然亦都有可能就係即係喺性文化方面嗰個嘅即係嗰個嘅教導或者性教育嘅教導，亦都係慢慢咁樣去深入去一啲公立嘅所謂中小學入邊咁樣嘅。咁咧我講完一個基本介紹咧，我都去即係去睇一睇加拿大基督徒點樣睇呢樣嘢啦咁樣。咁你要記住基督徒呢個光譜咧係好闊嘅 OK 即係我諗我哋係所謂喺一個比較福音派教會嘅傳統咁，但係你知道喺加拿大又好，喺有好多唔同嘅宗派嘅 OK。咁其實大家點睇 DEI 呢樣嘢咧？嗱，其實我又唔覺得話所有教會係好反對 DEI 呢樣嘢，不過即係特別我諗係所謂福音派天主教啦嚇，特別針對喺 woke culture 啦。可能喺個所謂性別啊、性傾向呢一個嘅議題咧，係相當之即係有保留嘅。OK，咁呢個都係純粹 in general 啦。OK，咁特別我諗大家都可能都會明就係可能譬如舉例同性戀嘅 issue，佢都會覺得因為呢樣嘢同我哋個信仰係有衝突咁樣，所以即係有啲嘅即係弟兄姊妹或者我初嚟到加拿大都會一提起 DEI 就好快會跳去呢個位。OK， 咁就會有好多嘅即係批評啊、擔憂啊諸如此類，咁呢個係明白嘅咁但係當然即係教會嘅光譜有另一面噶嘛咁有叫 Union Church 嘅即係嗰個嘅系列啦，有部分聖公會嗱，點解要加部分？因為大家都會知道聖公會應該如果我冇記錯喺2007年，亦都係因為聖公會有教係可以即係容許即係同性婚姻咧，係因為咁有分裂嘅。OK， 咁所以咧聖公會喺呢度係大家都知係有兩種，即係我哋即係簡單講就開明啲或者傳統少少咁樣嘅。咁我有一個好得意嘅，我有一次我記得2-3年前我喺度去一個地方係經過都係參觀一間聖公會啦咁樣。咁嗰個牧師定唔知傳道人係華人嚟嘅，講國語嘅。咁一見到我哋咧，好得意嘅，佢哋就佢話我哋係聖公會會友，不過好快就已經即刻同我講，不過我哋唔係咧好liberal 嗰種嘅咁樣嚇。
咁好得意㗎嚇，即係佢一見到我，我初頭我都冇為意嘅，我話聖公會咪聖公會咯，點解突然間要即係我哋唔會㗎嘛？即係我哋譬如我唔會話我舉例我自己返宣道會咁，我唔會話我係宣道會嘅開明派咁樣，即係唔會咁樣介紹嘅嚇。咁你反映到啊，即係呢樣嘢都係有一種即係爭議性喺背後咁樣。咁但係聯合教會或者部分比較開明啲嘅聖公會咧，佢哋又調翻轉喺個聖經嘅演繹，就覺得即使喺可能同性婚姻啊好多嘅議題，佢覺得呢樣嘢係應該本住一個信仰嘅公義同埋慈愛咧，佢覺得點解係唔可以咧咁樣？咁所以呢度都係即係大家喺一個神學啊、聖經嘅傳統啊演繹上邊咧，都係即係有一種好大嘅即係爭議性咁樣嘅。我諗我 skip 少少嘢啦。嗱咁啊，當然啦，即係我想集中比較多講少少，就係有好多人可能對 woke culture 嘅批評，會成日覺得啊呢樣嘢係或者DEI 嘅文化呢樣嘢，似乎好似係咪啲比較保守派啊，或者可能甚至有啲保守教徒先至會批評咧咁樣。嗱，我 be fair 嚟講咧，即使喺 liberal 嘅陣營入邊咧，其實都近呢10至20年咧，都對於所謂一個 DEI culture 咧，佢有一啲嘅回應或者一啲即係佢唔係要否定佢，但係佢會檢視呢一套執行嘅時候咧帶嚟嘅問題。OK， 嗱，我唔知有冇人讀過福山 Fukuyama 咁其實佢個樣咧就有啲似咧香港有個導演啊叫吳宇森我唔知大家係啦，我初睇佢個樣，我話咦吳宇森嚟嘅喎咁樣。咁其實佢又唔係嘅嚇。如果你有少少讀過社會科學咧，喺上個世紀咧，其實有一本書咧係相當之經典咧，就係叫做歷史嘅終結。哇！呢本書係好犀利嘅，因為嗱福山係一個咩背景咧？佢係一個日裔嘅美國人咁佢其實就係美國嘅民主黨嘅智囊嚟嘅。OK， 即係佢係 liberal 嚟嘅。OK。咁佢喺上一個世紀嘅時候，大家都知道啦，因為有冷戰係咪？成個蘇聯嘅即係所謂共產主義冧檔係咪？咁所以當時我記得喺80年代、90年代，大家都會覺得哇，整個世界咦，即係我哋以前最擔心嘅嗰啲所謂極權嘅所謂共產主義嘅國家都冧檔咁樣係咪？所以有啲人就會覺得民主就會勝利啦。係咪自由主義就勝利啦咁樣？所以嗰陣時福山咧係相當之樂觀地咧，就寫咗一本書咧就叫做《The End of History》。OK， 咁嗰本書當然都唔係真係咁易睇嘅，咁但係佢背後嘅論點就係話，即係其實民主自由呢種意識，自由主義嘅意識形態應該就已經係勝利㗎啦咁樣。嗱咁但係去到晚年都唔係晚年嘅，好似佢就快死咁樣。咁咧，其實佢都好老㗎啦嚇。咁但係佢去到近呢10年咧，你見到佢其實佢慢慢當然去修正佢自己有啲嘅諗法。佢特別我自己咁巧啦，其實我未準備呢個課程嘅時候，我都睇緊福山有2本書，一本叫 Identity 同埋一本咧係叫做所謂自由主義及其不安。嗱呢2本書咧，佢要講嘅咩問題咧？我覺得如果大家對 woke culture 咧好想睇一種比較即係較為我自己覺得係紮實啲嘅分析咧，我覺得好值得睇嘅，因為嗱佢作為一個自由派咧，佢絕對係支持平權嘅。OK， 佢甚至喺 Identity 嗰本書入邊咧，佢已經講過呢一樣嘢，就係 Identity 嘅即係身份嘅追求呢一樣嘢，根本係一種人性尊嚴嘅體驗嚟嘅。呢個我諗大家都明㗎，係咪？即係我記得我屋企有啲老人家係咪？佢到今日都唔中意去日本嘅。成日話我哋啲後生仔，我都唔明嘅，你咁中意去日本？我話點解啊？佢話以前日本仔打你啲中國人、香港人，搞到我哋冇晒尊嚴，係咪？你而家仲走去話咩？仲要咩話翻鄉下咁樣？喂，大佬你即係啊！我識有啲老人家仲係咁樣嘅，係咪？咁當然唔係全部啦。嗱，呢個都係一個身份認同嘅問題咧，愛國啊嘛，民族啊嘛，係咪？所以福山佢話其實身份認同呢個自古以嚟已經有㗎啦。不過嗱，佢有一樣嘢，我覺得佢係睇得好唔係睇得好重嘅，就係佢寫呢本書嘅時候咧，其實亦都係面對緊一個同今日 Trump 或者整個美國、整個世界面對一個問題，就係嗰種4分5裂啊。OK， 唔同嘅即係基督徒可能同非基督徒啦，或者基督徒之間內部又因為某一啲嘅議題又有衝突啦。黑人同其他族裔啦，即係佢喺個過程入邊，佢就會覺得佢話其實呢一種嘅
即係 woke culture 有一個唔好處係咩嘢？就係佢話佢過分聚焦咗喺你個身份認同嗰度。其實佢最後甚至有陣時佢為咗做咗好多功夫啊，或者一啲嘅把戲，佢去好我可以俾唔同嘅少數marginal 嘅 group， 我哋有一種嘅性別認同諸如此類，甚至有好多 benefit 上面嘅優待，係咪？但係佢亦都提出一個我覺得好啱或者幾 critical 嘅一個觀察咧，係咩？就話最慘係邊啲人咧？佢入唔到呢個界別嘅人啊。譬如舉例，你喺美國，你係一個白人，你係一個勞動嘅階層，你係一個異性戀者，你可能係一個基督徒，你係完全入唔到呢個 category 嘅。但係問題，你嘅生活可能又水深火熱喎。你明唔明我想講乜啦？咁所以咧，佢喺呢本書入邊去批評嗱，佢唔係要反對 equity 啊嗰啲嘅問題。OK 佢喺本書都會思考好多經濟嘅模式，但係佢話始終有一啲問題你處理得唔好啊，就係譬如貧窮嘅問題、資源分配嘅問題。佢就話好多時咧，去到嗰個所謂即係 woke culture 嘅發展，就係慢慢就係只係集中喺一啲而家呢個電視有冇歧視人啊？呢個電影有冇歧視人？嗱，我唔係話呢啲係錯啊！我自己都係喺大學教媒體研究嚇，我都係教學生點樣批判嗰啲定型化嗰啲嘅問題嚇。即係譬如你諗下以前啲西片一影中國人咧，就影到佢眼好細啊，係咪啊？即係我都覺得呢個係有問題嘅。OK 咁但係咧問題，福山佢要講嘅一個問題就係話：喂，你就係搞掂呢啲嘢係唔夠啊！因為有啲人真係冇飯開有啲嘅即係有啲白人佢真係覺得自己嘅就業市場係受到威脅啊。OK， 同埋另一個問題，福山都有講，就係話呢一種 woke culture 係太知識分子同埋精英化咁呢個又真嘅不過呢個我冇時間講，因為如果你再深入去睇好多啲 woke culture 咧，其實佢論咗好多一啲比較抽象嘅一啲嘅社會科學嘅理論嗰啲咁嘅嘢嘅。咁其實對普羅百姓都唔明你講乜咁，所以呢一種精英主義同埋傲慢，亦都帶嚟咗點解可以解釋就係今日喺美國或者好多唔同地方，我哋即係叫做所謂政治上嘅右傾。OK， 你亦都開始明點解 Donald Trump 會係咁多草根階層都會支持。其實好有趣嘅，因為 suppose 共和黨喺過往其實係照顧好多中產階級嘅利益嘅，而 supposingly 咧自由黨我哋叫左派咧，佢係應該要照顧比較多草根階層同埋 working class 嘅。但係你見到而家點解 Trump 會贏第二次咧？嗱，我呢度唔 comment 究竟佢係好定唔好但係佢嘅即係選票其實係好多嚟自好多嘅勞動嘅階層。OK， 咁呢個都係帶嚟咗一個即係好大嘅問題啊！嗱，如果你嫌咧福山呢一種自由派仲唔夠自由咧，呢個叫 Suzanne Lehman 咧，呢個就真係咧真嘅左翼啦，即係一個 Marxist，OK， 即係一個馬克思主義者或者今日香港啲人好中意叫左膠 ，OK。咁佢有本書咧，我又係好早期咧，好似即係唔知係咪一早知要講呢個 talk 啦，我喺書店買嘅。咁咧就叫 Left 唔等於 woke， 哇！呢個字即係左翼唔代表就係 woke culture，OK？嗱，佢呢本書入邊咧，佢有少少嘅嗱，你要記住咧，真正嘅左翼啦即係左翼呢個係好複雜嘅，就唔係今日我哋一諗起嗰啲即係獨裁國家嗰種咯。咁但係咧。即係 Lehman 咧，佢仍然都會有一個嘅理想嘅，就係話我哋其實被壓迫嘅人，包括可能少數族裔性取向唔同嘅即係勞動階層嘅人咧，其實係根本應該集合埋一齊咧去對抗佢哋嘅敵人，就係資本家嘅。但係佢就覺得 woke culture 咧最慘嘅一個問題就係自毀長城。就係話將佢哋自己入邊嗰班 suppose 係弱勢群體嘅人咧，再將佢斬件成為好多唔同嘅族裔，甚至佢用一個字咧係叫做族群。咁變咗大家好似變成一種即係你都未打低個敵人，就自己內部已經打到散晒。簡單啲嚟講，佢呢本書就唔係咁簡單嘅。但係佢要講嘅一個問題，其實佢覺得woke culture 係唔係真係真正嘅一種左翼嘅精神咧？佢覺得唔係嘅，因為佢冇一種普世主義嗰種嘅一種嘅革命嘅意識咁樣。嗱，咁當然佢嘅討論係比較即係理論性一啲啦，我就 skip 啦。OK，咁當然我自己亦都睇見，亦都有一啲人會去討論頭先我都話 woke culture 或者 DEI 變成一種喺
即係公司入邊可能係招聘啊各方面，甚至訓練嘅一種嘅文化。我為咗呢個課程都睇咗好多啲 management 嘅書，其實好多書係教啲老闆咧點樣特別喺加拿大啦去處理好多唔同族裔嘅衝突啊諸如此類。咁我覺得其實都係好嘅。OK， 咁但係都有一啲嘅學者佢就話有陣時呢種反偏見嘅訓練咧，可能亦都未必一定咁 work 嘅，亦都即係有本書佢都會講，亦都有帶嚟咗進一步嘅唔信任嘅咁樣。咁我覺得喺任何嘅政策執行咧，必定會有呢一樣嘢嘅。咁啊，當然仲有其他意見對於 woke culture 帶嚟嗰種嘅問題，其實我諗有一個都可能關有陣時，我諗我哋基督徒都會有嘅，係咪？即係woke culture 個運作，無論你係左或者右都好咧，其實好多時係受到一種情緒去推動嘅。OK， 譬如憤怒，係咪？你點解要咁樣恰我啊？咁樣係咪啊？點解嗱？我即係喺一啲報紙我睇過，因為譬如我自己我教大學，我嚟到呢度，我有陣時都會睇下有啲即係大學啲教授即係寫一啲佢呢度嘅就業情況咁樣。我即係睇報紙睇過有啲嘅大學教授，我唔知佢教啲咩科啦，係咪投訴就係話，哇！我明明咧 MIT 畢業或者哈佛嘅畢業咁樣嚇，我又好有嗰個嘅工作經驗，但係咧我嚟到呢度係完全揾唔到工嘅。而調翻轉咧，某一啲人因為佢有某啲嘅族裔咧，佢又可以因為個 call 冇我咁高，佢就可以做到嘢啦咁樣。咁係有好多憤怒喺後邊嘅。咁所以呢一種嘅即係無論左右翼都好，其實一係就憤怒啦。OK， 一係咧就有一種焦慮啊！呢個我諗有陣時特別我自己都 feel 到喺華人教會嘅弟兄姊妹係咪一諗起呢一樣嘢就會特別可能對於性文化嗰樣嘢就好擔心自己啲仔女啊諸如此類。咁呢個都係有一種佢哋嗰種嘅情緒同埋擔心咁樣嘅。OK， 咁就甚至再配合埋社會媒體 social media 就更加能夠即係將成件事本身你可能可以好理性嘅對話同埋討論咧，因為個情緒係將佢變成暴力啦。當然最近就大家要講就係即係 Kurt 嗰單嘢 ，Charlie Kurt 嗰單嘢。當然你背後係好複雜嘅，即係一啲嘅現象，但係亦都有一啲嘅即係無論牧者又好或者分析家都好，其實已經係好擔憂個問題，就係而家唔係講邊一個陣營要殺邊一個陣營嘅人啦，而係整個美國嗰種仇恨政治係好嚴重嘅。當然亦都有一啲嘅牧者或者啲神學家，佢亦都提醒翻喺北美嘅教會，就係你亦都要小心，就係話你可以關心呢一個 woke culture 或者 DEI， 但係你亦都要小心，你要玩佢一種所謂左右翼嘅政治遊戲嘅時候，你亦都要小心唔好落入佢呢一種嘅情緒入邊。因為呢種情緒陣間我有一個最大嘅問題就係區分敵我，你要揾敵人啊，你要揾仇人啊。OK。咁我覺得呢個係要即係大家小心，或者陣間可以討論嘅時候咧，可以講多少少。咁另外就最多人講就係 cancel culture 啦，可能大家都有聽過取消文化，係咪？因為呢個其實亦都牽涉一個問題，就係頭先我講啦，係咪？因為我哋對種族啊、性傾向，我哋呢樣嘢係多咗好。當然有女性權益啦，我都漏咗講女性主義呢一樣嘢，係好敏感嘅緣故。所以你見到稍為可能有某啲嘅言論，你覺得係傷害到某一啲人，或者未傷害，但係你已經節制住唔講嘢咁樣。咁當然有啲人會覺得呢個已經去到一種矯枉過正。係咪啊？同埋嗰個問題就係影響緊嗰個所謂即係言論甚至學術嘅自由嘅嚇。咁我自己我喺多倫多大學，即係我讀完書啦。咁但係有陣時都同啲教授去傾偈啦，係咪？即係我都會問佢：哇，你而家教書最大嘅問題係乜嘢咧？咁嗱，嗰個教授係一個自由派嚟嘅 ，OK， 佢唔係保守嘅。佢話好多嘢唔講得咯，當然啦，我哋 conversation 嘅語境咧係講緊巴勒斯坦同埋以色列，咁大家都明佢原因。即係我都冇刻意問佢咩立場嘅嚇，但係佢淨係話，即係佢話而家同以前好唔同。因為其實我20年前我都喺加拿大讀書嘅，所以我問佢話我話呢20年嚟嘅變化，咁佢話而家好多嘢講唔到咯。佢話而家上堂係大家好小心咯。呢個我同意嘅。我20年前我喺度讀書。我20年後再翻嚟呢度讀書咧，你問我咧，我覺得喺課堂嘅討論氣氛其實大家都係好謹慎小心嘅，即係同我20年前比係好唔同。
咁我覺得呢個係唔係 cancel culture 嘅影響，我唔知道嚇。不過即係可以再思考。咁當然即係我唔想一面倒去否定呢樣嘢。事實 DEI 即係有啲人亦都會覺得，喂，佢其實唔止淨係性別 LGBTQ 嘅 issue，OK？佢包括頭先我都有講育嬰假、反歧視、公平薪酬呢樣嘢，其實都係一種幾即係我諗都係即係對我哋嚟講都係一個好重要嘅一個即係照顧啦咁樣。咁同埋你發覺有好多對 DEI 比較欣賞嘅著作或者一啲嘅學者討論咧，其實我覺得都同意呢樣嘢，就係話佢話有陣時其實個好處係你令到喺個機構入邊，大家有好多唔同嘅文化背景嘅人咧，佢哋係可以去獻計啊，或者去 contribute 佢哋一啲嘅諗法咁樣。咁呢個我覺得係真實嘅，因為特別我諗喺多倫多，你老實講，你嘅顧客可能係嚟自唔同嘅族裔嘅。OK，如果你清一色，你係淨係嗰班人咧，你可能又相對地可能喺個服務上或者各方面嘅照顧上咧係冇咁好咁樣。所以有啲人覺得其實 DEI 係好事嚟嘅，對一個商品、對一個公司嘅領導係有一種即係可以 synergy 啊嚇，即係啲人成日都講呢個字啦咁樣。咁另外亦都可以因為咁令到有啲人可能佢有 security 咯，係咪？即係我亦都識有啲人佢可能本身係一個同性戀者咁樣，佢喺個機構。佢正正因為有一種比較 welcome 啲嘅氣氛嘅時候，佢唔驚俾人歧視，佢又會做得更加好或者 secure 咁樣。咁呢個係有嘅喎，或者唔同嘅族裔咁樣。咁亦都有一個調查就話喺83% 嘅 Z 世代而家成日講 Gen Z，OK，甚至話佢哋會考慮一間公司加唔加入咧，就睇究竟佢喺呢個 DEI 嗰方面咧係做得好唔好咁樣嘅。咁呢個係。即係喺個學術界都有個肯定。有一篇文章咧，我覺得寫得唔錯嘅，就 Dave Snow 佢係一個即係社會學家嚟嘅。咁佢喺篇文章，我覺得佢都幾持平嘅。佢話咧，確係咧，佢哋做研究嘅人咧，有一段時間覺得 DEI 係有一種傾斜嘅。OK， 即係話你如果想攞funding，你就做一啲投佢所好嘅 topics 咁樣。佢覺得都係唔好嘅。咁但係佢覺得呢樣嘢係可以改善嘅，你唔要掉咗佢。OK， 你係可以去調教佢嘅。OK， 咁所以佢覺得喺個執行上咧，我哋仍然有一種改善嘅空間嘅。OK， 咁所以呢個佢即係覺得呢個唔係一件唔好嘅事嚟嘅嚇，只不過喺個實際嘅運作上咧，可能係有問題咁解嘅啫咁樣。咁當然有其他嘅評價㗎嚇，我差唔多講完㗎啦。咁就當然有啲人就會覺得好多問題，今日喺個社會入邊你屈咗。係 DEI 或者 woke culture 咧，其實呢個都係唔 fair 嘅。咁呢個我覺得都有啲即係似頭先福山嗰個嘅解法啦。即係有啲人會咁諗，就係 woke culture 咧喺唔同陣營都今日變咗一個叫做萬能 key 啊。我唔知你明唔明啊？即係話你解決唔到問題，你就話因為 woke 嘅問題。OK， 你解決唔到呢個問題咧，你就 blame 係因為咧呢個嘢係傾側咗喺所謂少數族裔。但係其實一個國家嗰個嘅社會啊經濟政策入邊咧。其實背後係可以有好多複雜嘅嘢，甚至有啲人話，即係雖然你今日見到喺所謂美國嘅右翼，佢好似好反 woke culture 啦，咁有啲人就會覺得，其實會唔會佢都係用翻 woke 呢樣嘢做遮醜布咧？其實佢背後嘅經濟利益都係傾斜一班商家佬嘅啫嘛。OK， 咁呢個嗱當然呢個可以再交俾大家去思考咁樣。咁當然最後嘅一樣嘢，亦都有啲人話你有啲你保守派，或者你有啲人你覺得唔應該要有 woke culture 嘅出現，難道你覺得可以回翻一個傳統白人嘅基督教世界咩？呢個係冇可能，因為今日面對嘅文化就係一個多元化嘅文化，咁係一個多元宗教嘅文化。你基督徒你中唔中意都好，你身邊個同事佢可能係第二啲嘅宗教，係咪先？咁所以呢個亦都去翻頭先我嗰個問題，就係話。即係我諗基督徒參與喺呢啲嘅關懷入邊，小心落入咗一種左右翼嗰種所謂將一個所謂他者變成一個敵人嘅一種心態。雖然你未必同意佢某啲價值觀，但係如果用翻聖經嘅講法，佢都係你嘅鄰舍嚟嘅。OK，咁我覺得呢個都係我諗我哋基督徒係即係需要嘅咁樣。嗱，最後總結啦。我幾中意福山，我唔知佢有冇基督教背景，佢應該係冇嘅嚇。咁當然佢喺本書入邊咧，佢即係對於今日嗰種4分5裂
嘅文化、平權嘅文化咧，佢好語重心長講咗一句咁樣嘅説話。我覺得基督徒聽都係有一啲嘅即係共鳴啩，係咪？佢話自由唔等於冇限制，佢話經濟自由亦都唔代表取消所有嘅約束，因為佢係一個自由主義者嚟嘅。OK 啊，所以但係問題佢覺得個人自由亦都唔代表係乜嘢限制都冇嘅嚇。咁所以佢話提醒大家咧，就係話滿足感咧，往往有陣時係嚟自於一種限制嘅接受。OK， 佢甚至覺得即係佢自己都話，今日我哋喺個精神上要面對一個好四分五裂，大家各自為自己嘅權益去爭取嘅過程。有陣時佢覺得係咪有啲位你都要有一種 moderation 啊，節制啊，即係你有嘢你有權，你唔好用到咁盡。OK， 嗱當然我知道即係有啲人未必會同意，但係佢作為唔係一個教徒 ，OK， 佢作為一個自由派都講出一種咁嘅説話咧，你都知佢都 feel 到咧。其實今日整個社會已經陷入一個好大嘅危機，但係當然我哋都唔覺得佢係即係 blame 曬係一個 woke culture 嘅問題 ，OK？ 但係佢係好擔心而家美國嘅政治、北美嘅政治係走向一種四分五裂。其實佢寫呢本書嘅時候 ，Trump 都未有第二次嘅即係做，其實佢已經差唔多預言到整個而家北美文化嘅一個嘅走向咁。咁當然我覺得有啲問題可以就喺度去傾嘅。對於基督徒嚟講，即係喺愛與真理入邊，我哋持守信仰喺一個多元文化下邊，但係我哋一方面亦都知道歧視啊係唔應該，我哋要追求一種平等，同埋每個人都有上帝嘅形象嘅時候，咁我哋亦都要追求一種共融 ，OK？ 咁但係喺個過程入邊，我又點樣去做一種嘅分辨啊？我哋點樣去有啲位係懂得去企得穩陣啲，或者有啲位我哋懂得妥協，或者願意同其他唔同嘅人去建立一種共善嘅生活。我覺得呢個都可能係即係對於今日我哋唔係一定華人教會，我覺得係整個世界嘅基督徒嘅一個好重要嘅挑戰咁樣。我交個時間俾阿牧師。嗰個好咁啊，多謝阿 Peter。好豐富嘅 talk 又政治又經濟又Fukuyama 又whatever 啦，仲有 Nissan 嗰個唔識嘅。anyway 如果你想知多啲，我諗你梗係好多嘢聽唔明嘅嚇。咁啊，因問答時間好短嘅啫。咁但係好彩我哋有科 LTE 嘅 course 嚇 poster 貼咗喺出邊嚇，大家報名咁啊可以有多啲時間走去聽阿 Peter 解釋下佢今日講嘅嘢啦嚇。好，咁啊廣告賣完啦。OK， 咁我就去翻我嗰部分啦。嗱，Peter 嗰部分即係羅榮佳嗰部分咧，就好所謂 wide scope 啊，即係由政治經濟啊，甚至一啲嘅歷史背景啊都講埋啦。咁我就集中一個題目嘅，就係基本上咧喺教會或者作為基督徒我哋應該點樣去回應呢個嘅呢個所謂 woke 呢種覺醒嘅文化即係特別我哋回應嘅意思都唔係話你喺社會中點樣投票啊。今日我唔會同你講你要唔要投票 Trump。我呢個回應係特別指一，我哋同人傳福音；二，我哋同我哋嘅下一代傳遞信仰呢啲教會成日都要做嘅嘢。當我哋喺一個覺醒文化裏邊，我哋要同人傳福音，我哋要將我哋嘅信仰希望能夠承傳俾下一代嘅時候，喺呢個咁嘅覺醒文化嘅處境裏邊，我哋要留意啲乜嘢嘢咧？咁呢個我主要關心嘅一樣嘢。By the way 咧，我想即係 Peter 嗰部分咧，想補充一樣嘢啫。嗱，到底 wokeism 同 DEI 有乜關係咧？即係或者覺醒文化同埋呢個 DEI diversity, equity, inclusiveness 中文可以譯咗做多元、平等 ，inclusiveness 就係包容接納咁上下意思啦。你可以話咧 wokeism 或者覺醒文化比較係一種嘅主義，一種意識形態，或者而家興講即係譬如你關心弱小啊呢啲咁嘅意識形態。DEI 咧通常就指一啲 policy 嘅嘢，一啲措施嘅嘢譬如你唔可以歧視性別咁樣你唔可以因為嗰個係女士你唔請佢咁或者喺而家通常最多爭拗比較係 gender identity 啦所以譬如一個中學生
甚至小學生嚇，即係如果佢話俾老師聽唔理佢嘅生理性別係乜啦，總之佢話俾個老師聽，唔該你以後用 she 去嚟到稱呼佢咁個老師係唔可以唔遵從嘅。OK， 就算佢着住男仔嘅而家有冇男女校服應該冇分啊，香港有啦。就算佢着住好似男性嘅服裝咁飛個好短嘅頭髮，但係佢同老師講唔該你同我講 she， 咁個老師就根據Toronto 呢個District Board 嘅 Education 嘅指引，個老師係必須要跟翻嗰個同學個學生想要嘅 pronoun 去同佢講嘢咁呢啲就係 DEI 其中一個 example 嘅 DEI 嘅 policy 即係因為有覺醒主義，所以社會就會推行一啲 DEI， 無論喺政府或者喺公司裏邊都推行一啲所謂叫 DEI 嘅 policy 去保護呢啲弱小。好啦，嗱咁去翻我個 PowerPoint 嗰度啦。嗱，其實點解我覺得我哋要諗呢個問題咧？就好似阿 Peter 所講一，我哋唔可以唔理；二，我哋亦都唔可以淨係如果理嘅話，唔可以淨係鬧人我諗我哋以前個社會可能簡單啲啦，Good old days 咁樣傳福音點樣傳啊？同佢講一套嘢咯，係咪啊？靈的4個律也好，咩福音橋也好，五色珠也好咁呢啲嘢都即係都唔係話冇用嘅呢啲咩橋都仲有用嘅不過如果你試下同你嘅下一代喺呢度讀中學、大學嘅下一代講呢啲嘢咧，我諗你會發覺佢哋一來冇耐性聽你講完就算有耐性尊重你，聽完之後佢當你發噏風嘅啫，跟住佢就行開嘅啦。咁似乎咧，我哋即係喺呢個西方文化長大嘅人咧，你好一套 formulaic 嘅，即係一套 formula 咁同佢講福音，就好似咧掂唔到佢關注嘅地方。你同佢講即係同現代嘅年輕人講，你問佢你死咗之後去到即係天堂門口即係嗰個人問你點解要俾你入天？俾你入天堂咁，而家年青人話死咗先算啦，即係呢個問題對佢係完全冇說服力嘅。佢點解要關心呢個問題啫？係嘛？咁所以或者譬如有另一個例子咁，我年輕嘅年代咧即係我80年代，頭先介紹過啦。80年代喺 Princeton 讀書，首先 Queen's 跟住 Princeton，OK，嗰個年代咧，同人傳福音，通常啲人最多特別內地嚟啲Princeton 好多內地學者通常問嘅問題就係進化論同信仰有乜衝突咁於是乎你咪攞咩鐵證待判，仲有冇人睇鐵證待判邊個唔知費事問OK 即係就睇啲咁嘅科學與信仰嗰啲好鬼硬嘅嘢咯咁樣。咁你跟住又可以同人講係科學唔能夠救生命嘅，科學只係話俾你聽嗰啲星星點轉啫，但係佢唔能夠話俾你聽呢個世界點解有星星咁咁有一套嘢啦，好 standard 可以同人講。好啦，不過咧而家個問題就係更大啦，我覺得即係比科學與信仰更大嘅挑戰。覺醒運動係一樣乜嘢咧？我就話覺醒運動其實係一種道德想像嘅 competition 即係呢個世界乜嘢叫美善咩？即係面對科學嘅挑戰咧，你可以同人講：喂，科學唔能夠將你變成一個好人喎，科學可以醫好你個病，但係醫唔到你嘅心病嘅喎咁樣。覺醒運動咧就直情挑戰，即係基督信仰就係乜嘢先至係一個好咧？咩叫美善咧？即係你諗下，我哋基督徒點解我哋要做基督徒啊？係嘛？即係我諗一個好 basic、好根源嘅 motive 就係我哋相信，即係靠住耶穌嘅力量，我哋可以成為一個好人啊嘛？係嘛？咁但係如果嗰個即係非基督徒也好，或者你嘅下一代覺得你形容緊嘅所謂好人，基督信仰所塑造嗰個好人，根本佢都唔覺得呢個係好人。咁佢點解要信你啲嘢？冇吸引力嘅喎，點解要聽你啲福音啊？我唔係要做你呢一種好人喎。嗱，你要明白咧，頭先 Peter 都提咗少少嘅即係覺醒運動咧，好多根源啦咁其中一個即係鼻祖可以咁講啦，呢個運動嘅 grandfather 就係尼采啦咁尼采就係嗰個創造一樣嘢叫系譜學咁即係唔詳細解釋啦。即係 genealogy 系譜學嘅意思咧。簡而言之咧，就係即係一種嘅，你可以有一種嘅研究，就係研究咧某一種標準、倫理標準、道德標準嚇，起碼尼采最初係咁啦，即係一種倫理嘅標準係點樣走出嚟嘅咧？
呢種倫理標準走出嚟係代表乜嘢嘅利益咧？咁樣咁譬如而家覺醒運動嗱，當然 Peter 強調啦，覺醒運動好多元化嘅 ，OK 啊。不過其中一個都幾流行嘅講法咧，就會將基督信仰睇為基督教嘅信仰睇為係一種白人嘅信仰啊。咁呢個冇辦法啦，係嘛？即係傳統係即係福音都係歐洲人帶俾我哋中國人㗎啦嚇。雖然福音最初係喺以色列咁樣嚇，不過啲人就會將中東啊，因為喺以色列都會將就同 Donald Trump 撈埋一齊，咁係好複雜啦。總之無論如何，基督教係一種白人嘅宗教嚇，呢個係一個 common perception。而白人咧喺呢啲通常 woke culture 裏邊咧，就係代表當權者嚇。即係其實 Peter 頭先都提咗一個好好嘅 case 嘅，即係Peter 引阿福山啦，就話即係呢個 woke culture 裏邊咧，其實就會令好多白人感到憤怒嘅，特別嗰啲即係所謂兩餐不計嘅白人啊，即係佢覺得你成日講黑人好慘啊，咩移民好慘，巴勒斯坦人好慘，喂我都好慘喎，我係白人喎，但係冇人俾我蝦喎，我只係俾人蝦啫喎咁樣嚇。咁我即係以前譬如我 N 年前我喺美國嘅 Union Seminary 嚇，咁我都去修讀過即係 audit 過一科嚇，就係有個黑人神學家 James Cone 嘅講佢啲 Black Theology。因為個班裏邊咧有女性啦，有同性戀者啦，有黑人啦，有我啦，一個中國人啦。我哋每個人咧都可以有一個故事，就係解釋我點解係被欺壓者。個班裏邊咧有一個白人嘅男性同學喺度。我見到佢覺得好可憐嘅，即係我哋個個都可以話俾人欺壓，咁死啦！佢冇嘢講喎嚇，即係嚇佢又唔係窮光蛋咁樣，即係你明唔明啊？即係喺呢個論述之中，即係白人就係當權者，基督教係白人嘅宗教嚇，所以咧你呢班咁嘅中國人啊，譬如即係想像啦嚇，即係你同你嘅仔女講，有你嘅仔女如果信呢啲咁嘅 wokeism 呢啲咁嘅嘢咧，可能就會同你講啦，點解要信白人嘅宗教？你點解要信呢啲當權者嘅宗教啊？譬如唔知你知唔知啦？譬如喺美國嚇，如果你講一個族裔最多人即係百分比，即係唔計移民嗰啲啊。如果計百分比，邊個族裔最多美國人係信伊斯蘭教嘅咧？個答案就係黑人。點解黑人信伊斯蘭教啊？因為佢覺得基督教係白人宗教咯，所以好多黑人就擁抱伊斯蘭教嚇，一種對抗白人宗教嘅另一種嘅宗教。OK， 咁所以係啦，咁美國啲黑人都咁揀啦，係咪？佢哋都醒目啦，做乜你班中國人咁鬼蠢㗎 ？OK， 所以喺某一啲嗱，我再強調下，即係 wokeism 係好多元嘅。不過起碼喺某一啲 wokeism 嘅言論裏面咧，就會話你班特別福音派啊，即係基督徒，正如頭先阿 Peter 都講多元嘅聖公會，譬如嚇好多聖公會係接納同性婚姻嘅嚇，好多即係譬如喺美國嘅話就係啲 Congregational Church 啊。即係公理會啊，中文通常亦做公理會咁樣更加前衞嘅喺呢啲 issue 上邊，喺啲社會議題上。咁不過福音派嚇，即係支持 Donald Trump 嗰啲人啊，即係或者嗰啲所謂 Bible Belt 嗰啲教會咁樣，嗰班人咧不但止蠢嚇，即係佢哋冇讀過尼采，佢哋唔知咩叫譜系學，唔知乜嘢叫權力架構啊，佢哋不但止蠢，而且佢哋邪惡。即係我話咗俾你聽啦，基督教係欺負人嘅宗教。白人係欺負人嘅歷史啊，所以譬如James Cone 啊，佢將呢個黑人神學家離開咗世界。佢嗰陣即係佢一個好出名嘅口號。我上堂嘅時候，佢都同啲同學生講啦。佢話你喺美國咧，如果你係一個基督徒 ，you should be black。你係一個美基督徒，你就要做一個黑人。當然佢唔係叫你粉塊面塗咗黑色咁，即係染咗你啲膚色黑色，唔係咁嘅意思啦。佢就係於是乎你要將站喺黑人嘅利益同一陣線裏邊嚇，即係你要
投入黑人嘅民權鬥爭，你先至係一個真正嘅基督徒。OK， 基督徒 should all become black in America。OK， 咁 Canada 就唔知變乜啦，可能變 Aboriginal 啊，要變即係原居民啦咁。咁所以你呢班咁嘅人啊，即係我想象模仿佢哋嘅語氣，即係你呢班嘅福音派基督徒啊，即係唔理呢啲社會結構嘅邪惡，唔理譬如啊巴勒斯坦人俾啲以色列人俾啲淋炸到一仆一碌，跟住又走去話咩以色列人係神嘅選民喎？哇！呢班人幾邪惡啊！你明唔明啊？即係以前科學主義、科學同信仰嘅鬥爭，就你班人蠢啫，你唔識科學啊，信埋晒啲咁無知嘅嘢。而家你唔止蠢，你直成邪惡啊！你去保護嗰啲當權者，欺負啲弱小啊！啊，所以你明白即係如果即係有人係擁抱某啲 version， 我頭先講嘅呢個 version 嘅 Wokism 咧，你同佢傳福音咧，啊或者你想你嘅仔女，如果佢擁抱呢個 version 嘅 Wokism， 你想佢跟隨你嘅信仰咧，好難啊！你越講，佢越對你唔滿意。OK， 即係我哋明白，即係嗰個挑戰喺邊度啊？即係 Wokism 對我哋信仰嘅挑戰。好啦，咁你話有冇 solution？ 冇簡單 solution 嘅嚇，不過我哋可以開始諗下有啲嘢啦。咁有啲啊，其實阿 Peter 都同你講咗啦。OK。嗱，咁教會面對 Wokism 嘅難咧，其中一樣嘢就係教會好習慣過去一種所謂非黑即白嘅一種嘅思維方法嚇。即係譬如舉個例嚟到講嚇，即係我喺YouTube 其實都有一個嘅咁嘅即係短講，即係唔係點樣啲嘅清談嚇，即係10幾分鐘嗰啲同人清談。譬如其中一個節目就講打麻雀咁啊，打麻雀係啱定錯嘅咧咁。咁其中一樣我想講就係點解一定要話佢啱定錯咧？喂，打麻雀可以有好多處境嘅喎，係咪啊？你喺麻雀館裏邊打賭錢，我咪話你錯咯。你喺老人院裏邊，好似我媽媽喺個老人院嚇，佢而家佢都唔打啦嚇。不過佢之前一路同啲老人家打麻雀，好好啊 ，keep 住唔會老人痴呆啊嘛。打麻雀都幾用腦㗎咁樣，係嘛？咁所以你唔可以話打麻雀係啱定錯，一口咬定打麻雀啱，咁所以就永遠就啱啦。打麻雀錯咁啊，隻麻雀掂都唔掂得嘅。飲酒係啱定錯啊？喂，睇下你邊個文化嘅啫喎，係咪？你喺英國你唔飲酒，喂，你都唔入嗰個文化，你咩奇怪人嚟㗎咁樣嚇？啊，所以即係教會好多時就要將啲嘢有某一個議題一跳出嚟，第一個反應就係咁係啱定錯先？咁係違反聖經定即係跟從聖經嘅教導先咁？咁我覺得你要同 Wokism 即係或者擁抱 Wokism 嘅人對話咧，第一樣嘢就唔好咁快即係跳入呢啲非黑即白嘅思維。Wokism 同世界好多嘅任何主義啊，同 Enlightenment 同即係108000種哲理思想都好啦，都係一樣。我嘅答案就係通常呢啲咁嘅思想永遠都唔會啱晒嘅 ，OK？ 因為係有罪嘅人諗出嚟噶嘛，唔會啱晒。但係亦都一定唔會錯晒嘅嚇，啲錯晒嘅嘢冇人會信嘅 ，OK？ 我話俾你聽，我識飛嘅嚇，你信唔信啊？咁唔會信啦，係嘛？即係咁無稽嘅嘢冇人信㗎。所以如果一種主義能夠說服好多人信，一定有佢嘅真理喺入邊。咁我哋面對呢啲嘢嘅時候，就要去問，即係對擁抱嗰啲人，即係擁抱呢種主義嘅嗰啲人，到底呢個主義有咩吸引佢地方？點解佢擁抱咧？咁啊，呢個我忽然間預備嘅時候諗起呢個例子啫嚇。咁我好簡短講一講啦。不過即係譬如你同佛教信佛教，特別你信一啲真係明白佛教道理嘅人，如果譬如你要同佢傳福音嘅話，你唔會同佢講歷史中的觀音嘅嚇。即我真係見過有個牧師係專門寫啲書講歷史中的觀音，咁係即係好莫名其妙嘅。即係如果因為你知佛教係有好多佛經嘅 ，OK？ 咁到底觀音係男定係女？睇邊個年代嘅人，其實唔同嘅經卷就有唔同嘅記載嚇。所以你要尋找歷史中的觀音咧，根本係一鑊泡嘅嚇。即係歷史中嘅耶穌係好清楚嘅，對比起上嚟 ，OK 嚇。咁但係你同一個佛教徒講歷史的觀音，好莫名其妙喎咁。對一個真正明白佛理嘅人咧，佢會覺得 irrelevant， 即係歷史上嘅觀音係男定係女，邊個朝代嘅人對佛教嘅核心信仰係
冇關係嘅。佢關心嘅唔係嗰個，即係佛教唔係信基督 ，OK 啊？即係你話耶穌係邊個朝代嘅人都唔知咁，我覺得就有問題啦。咁但係佛教唔係啊嘛，佛教嗰個救主可以咁講，嚴格嚟講唔係一個歷史中嘅人叫觀音啊嘛嚇。咁不過呢個唔多講啦 ，OK。咁不過所以你譬如同一個佛教嘅人講福音，你就要明白呢個人點解信佛教咧？或者佛教裏邊有咩吸引佢嘅地方，令到佢會歸向佛教，跟住你就會想同佢講但係你所追求嗰啲嘢咧，唔係唔好嚇。不過其實喺耶穌裏邊，你揾到更比佛教更高一層。你要追求嘅嗰種美善喺佛教裏邊有，即係喺基督教裏邊比佛教更高層次。其實你追求嘅嘢已經喺耶穌裏邊。你希望咁同佢講，我希望即係我哋面對 Wokism 嘅人，即係擁抱 Wokism 嘅人咧，都係嘗試有呢種嘅態度嚇。首先明白咧，我哋應該假設咧，即係每個人都追求緊某啲美善嘅嚇。可能佢追求嘅方法有啲錯誤嚇，或者佢追求嘅美善咧有美善嘅一面，但係亦都夾雜咗一啲所謂罪嘅一面喺裏邊。咁但係我哋應該基本上假設嚇，冇人係刻意追求一啲全心追求邪惡嘅嘢嘅嚇。甚至誇張啲一句嚟到講係咪希特拉要追求德國民族嘅榮譽，咁一個德國人希望德國民族有榮譽有乜問題啊？冇問題㗎嚇。不過希特拉追求嘅手法好大問題啫咁樣嚇。即係我哋會覺得，即係每一個人嚇，無論 Wokism 信乜都好，可能佢都係追求某一種善嚇。不過唔同嘅道路，我哋就要幫助緊嗰個即係擁抱呢種思想嘅人去明白。喂，咁你以為你條路嚇，即係好似講得用翻聖經話語啦，有些路人以為善啊，到終就係滅亡嚇。箴言嘅説話，咁你唔需要 call 嗰句説話嘅，就咗佢嚇。但係即係你又要幫助佢想啦嚇，即係你覺得呢條路朝向善，最終係咪咧？最終係咪真係揾到你要揾嘅善咧？呢個係我哋要去同嗰個無論係非信徒或者同我哋嘅下一代一齊去尋找呢個路程啊。所以咧，我就引用呢個嘅Church Fathers 一個講法啦嚇。Church Fathers 咧成日即係啲教會早期嘅教父咧，面對希臘嘅思想咧，佢哋中意嘅講法就係 spoiled Egyptians 啊，英文就係用 spoiled Egyptians。中文咧，我引翻即係呢個嘅出埃及記嗰段嘅經文講，即係呢個嗰啲以色列人出埃及，即係十災嚇，擊殺咗長子之後出埃及嘅時候，咁個和合本係咁譯嘅，咁我照翻譯啦嚇，掠奪嚇，即係啲以色列人掠奪咗猶太人唔係 sorry， 啲以色列人掠奪咗埃及人嘅財富，離開埃及咁嚇，咁。英文就 spoil 啦，通常用呢個 spoil 呢個字嚇。咁嗱，我搞個括號啊，即係呢度，所以掠奪好似俾人一種好惡嘅感覺嚇。即教父嘅做法咧，就係話，當佢哋面對希臘思想嘅時候咧，佢哋想將希臘思想好嘅嘢佢去擁抱，跟住就話你哋希臘思想要追求嗰種嘅美善，其實基督教就係一種最高層次或者最美最圓滿嘅去表達你嘅嗰種美善啊！呢個就所謂個掠奪啦，即係佢有嘅美善嘅地方，我想話俾個人聽，其實喺基督教裏邊都有。佢冇嘅美善咧，我哋基督教都有。所以點解你要聽我個福音？好啦，我哋其實最後呢點咧都提醒我哋嘅嚇，即係要超越覺醒運動嘅語言遊戲。因為你知道咧，頭先 Peter 已經提過啦，覺醒運動好強調一樣嘢咧，就係 confrontational 嚇，即係要敵我分明嚇，即係邊個係欺壓者，邊個係被欺壓嘅咁啊。好可惜地咧，有啲基督徒就玩埋呢個遊戲嚇，所以有啲基督徒有強調我係被欺壓嘅咁樣啊，你班性小眾被欺壓，我先被欺壓啊！咁你鬥拗邊個係被欺壓者咁都唔係好 productive 啊！我哋希望嗰種我哋可以超越覺醒運動，用嗰種 confrontational， 或者一定要強調唔係你欺壓我，就係我欺壓你嚇。即係如果你留意覺醒運動，點解淨係要搞咁多 DEI policy 咧？就好多時佢哋背後嗰個思維係一種 zero sum game， 一種零和遊戲嚟嘅。我得到好處就係你要放棄你嘅好處 ，OK？ 你點解欺壓我？因為你要喺我身上攞好處，咁我就要
唔俾你再喺我身上攞好處。OK， 咁基本上嗰種思維係一種嘅零和遊戲，好多時候嚇。我哋希望幫助擁抱覺醒運動嘅人去明白有一個更高層次嘅美善嚇。人社會裏邊唔係玩緊一個純粹零和嘅遊戲。OK， 好啦，嗱首先我要即係鼓勵大家啦嚇。通常覺醒運動嘅人好多時如果要攻擊教會，都係強調一樣嘢，就係教會係一啲好虛偽嘅人咯嚇。你哋話你哋有真理嚇，點解你唔幫啲巴勒斯坦人出聲啊？咁樣點解咁多教會啊？即係當然調轉都會有嘅嚇。有啲人可能話即係你唔幫以色列出聲咁都有可能嘅。或者今時今日通常就啲人就會話：哇，點解美國咁多基督徒嚇即係擁抱呢個 Donald Trump 㗎嚇？即係其實我都好想話俾香港啲嗰啲蘇哥左派啦嚇，即係 Peter 又講過，即係左右係好含糊嘅。不過無論如何啦，總之香港有啲叫做我哋會叫左派，我就唔係左派啦，我就所謂福音派啦嚇。咁啊福音派喺左派眼中就衰人啦咁啊。咁所以佢哋好多時就會因為我係福音派，而因為美國嘅好多福音派嘅人係支持 Donald Trump， 所以佢哋又會話咗我成日鬧，即係好似我呢啲人咁蠢支持 Donald Trump。即係水洗都唔甩㗎啦嚇！即係總之你係福音派，有人就覺得你係支持 Donald Trump 㗎啦咁。咁不過我想講一樣嘢就係話咧，我哋要承認咧，教會係有問題嘅嚇。當啲即係 Wokeism 啊，即係當呢啲覺醒運動嘅人指責教會有虛偽嘅時候，我覺得我哋又唔需要好 self-defensive， 即係唔需要唔係嚇，我哋唔虛偽啊，我哋好好啊，你先虛偽嚇，即係唔需要同佢鬥拗過邊個虛偽多啲嚇。我哋可以大膽承認係我哋係有虛偽嘅時候啊嚇。咁過去有虛偽咪有虛偽咯，係啊！教會過去真係講咗啲好蠢嘅言論㗎嚇。教會過去真係覺得，譬如喺美國嘅 context 嗰度講翻嚇，即係呢個嘅內戰時期嚇，即係美國南方嘅教會嚇，有啲牧者真係講神 ordain 嚇，神ordain 點講？預定咗嚇，或者係預備咗黑人要應該服侍白人嘅嚇，因為呢個嘅挪亞有3個仔嚇，咁 Ham。就係嗰個即係見到爸爸挪亞冇着衫，唔幫佢冚嗰個啊嘛嚇，咁佢係被咒咗嗰個啊，所以黑人咪 Ham 嘅後代咯，所以黑人係應該做服侍啲白人㗎，真係有人咁講過呢啲言論 true 啊 ，OK， 咁我哋承認係啊，教會都係罪人啫嘛，點解唔會講錯嘢啊 ？Of course 啊，唔通你 Wokeism 你啲人從來都唔講錯嘢，你每句説話都係真理。At least 我唔會 claim 咁樣咯，我會話教會會講錯嘢，我會講錯嘢。不過你唔好因為我覺得我會講錯嘢，或者教會過去講錯嘢，就將個福音 deny 咗至得㗎嚇。咁教會講錯嘢咧，耶穌我會話耶穌冇講錯嘢喎。不如我哋去翻個 gospel 啊，睇下到底耶穌或者成本新約舊約教嘅道理係乜嘢嘅道理啊咁樣。好啦，咁 Wokeism 嘅人咧就好介意嘅一樣嘢咧，就係一啲所謂一言堂嘅嗰啲嘅行為啦，即係喺教會裏邊某啲人講晒，就其他冇得講嘅嚇。因為 Wokeism 好關心嘅就係所謂小眾嘅利益㗎嘛，係咪啊？咁喺教會裏邊，如果好明顯有某啲人講完就算數㗎啦，阿 A 講咗就算數啦，咁阿 B 講乜嘢咧都冇人理嘅咁樣。咁呢個咪好明顯就係 Wokeism 好反對嘅嘢，呢個咪就壓迫咯咁樣嚇。即係你明白咧？譬如呢代嘅年輕人咁樣啦嚇，即係其實我相信咧年輕人真係好 die hard Wokeism 嚇，即係覺得呢個世界咧係即係周圍都係制度壓迫嘅咁樣，教會邪惡到死嘅咁啊嗰啲。我諗我哋下一代咁樣咁極端諗嘅應該係少數嘅嚇，即係或者咁確信呢啲嘢嘅人應該係少數嚇。不過咧或多或少嚇，佢哋教會學平等呢啲咁嘅嘢咧，翻到嚟教會都有啲疑問嘅嚇。
即係點解喺教會裏邊啊？譬如成日都係啲執事講嘢，或者牧師成日都牧師講道啊咁啊，即係 Julian 講道雖然非常之好，但係點解成日都係佢講㗎嚇？點解唔可以即係抽籤咁樣嚇？即係教會輪流抽籤，每個星期有唔同人講道，咁啊平等啲咯咁啊！即係佢哋唔一定係話要咁樣做，不過佢哋有時係會有啲疑問嘅。點解教會一定要某種 structure 嘅咧？點解啊？即係嘛？佢所謂有個 hierarchy 喺裏邊嘅咧咁樣。咁當然即係同實際嘅運作嚟到講，我覺得任何一個組織冇 hierarchy 係冇可能運作嘅嚇。所以即係其實香港都有啲咧所謂啲比較左定乜都好啦，即係好強調包容嘅教會咧，好強調包容嘅教會咧，嗰啲教會冇一個長得大嘅。其中一個原因就係因為個個去呢啲好包容教會，包容同性戀，乜嘢異性變性，乜性都包容嘅教會咧，去到嗰啲人通常都帶住好多傷痕入呢啲教會嚇，所以咧成堆好多傷痕嘅人走埋一齊咧，好容易啲傷痕又出翻嚟嘅，所以嗰啲教會基本上冇一個長得大嘅，好難牧養嘅嚇，即係咁不過你嘅另一回事啦。咁嗱，即係咁呢個 point 就係譬如年輕一代嚇，其實佢哋好希望係教會學習尊重唔同嘅言論咯，咁佢未必完全擁抱嗰種論説。不過你連講都唔俾佢講，或者講親就鬧佢嘅話咧，咁佢就可能好反感啦嚇。對於我哋嘅下一代嚟到講，快快聽慢慢審判啦，呢個唔多講啦。鼓勵和信任下一代，發掘佢哋嘅信服。嗱，呢個都得意嘅嚇。即係我想講咧，即係 Wokism 咧強調 diversity 嚇。咁我正如我講過啦，其實我諗我哋好多下一代咧，佢哋強調嘅 diversity 未必去到即係性身份轉變咁，會有咁嘅人，但係應該呢個係 very small minority。通常佢哋擁抱嘅 diversity 可能只不過係衣着 diversity、言語 diversity 嚇。譬如我唔知你教會即係你哋即係你哋嘅教會啦嚇，有個女仔染咗啲頭髮。紅色頭髮染行咗入嚟，有冇人會唔會佢望多佢兩眼嘅咧？啊，或者甚至有個男仔染下啲髮邊咁樣，綠色嘅髮邊啊，會唔會一行入嚟個人望住咁樣啊？跟住真係嘅，即係都唔介意啦，即係講我試過咧夏天嚇有啲星期日咧，即係唔去教會，即係唔使喺教會講道。我通常個星期日都去唔同教會講道，因為香港教神學院啦。不過有個星期日夏天唔使去教會講道，我特登去某一間禮儀教會啊，冇估邊間啦，去禮儀教會，即係我享受下佢啲禮儀下上去。咁總之咧個 point 咧就係我去間禮儀會咧，着咗條長褲，跟住咧坦白講着咗對人字拖行入間教會。走嘅時候咧，嗰個企喺門口個執事咧，下次就同我講，即係下次唔好咁着啊咁。嗱，我咧就其實咧都覺得有啲唔係太適合嘅。嗱，因為主要嘅原因咧，嗱，如果你係教會個執事，即係你識我係教會個執事，我着對人字拖翻嚟，咁我咁牧者我都揾你傾下偈。阿執事有咩事啊？係咪你啲鞋俾老婆掟晒？點解着？但係你明白，即係我喺嗰間教會係一個三唔識七嘅人啊！我第一次踏足個教會，個教會應該冇人識我嘅。喂，咁我一個求其喺街度行入嚟嘅人，咁着對人字拖嚟崇拜，咁點解你唔歡迎我啫？係嘛？可能我好窮咧，你點知啊？可能我全屋淨係得人字拖，冇其他嘢咧，係嘛？咁即係我係一個咁嘅陌生人，你要咁我崇拜完啫，我又冇崇拜嘅時候晾起隻腳，咁就唔好啦，係咪？咁做乜即係你都要咁同我講嘅？嗱，我即係少少一個例子，我即係話即係教會有時咧好多嘅規矩咧，唔係真係咩聖經教導嘅問題嘅，好多規矩係真係一個文化嘅問題。但係往往如果喺呢啲文化嘅問題咧，你同即係下一代拗餐死嘅話咧，好多時通常就係既幫唔到佢，亦都幫唔到你嚇，最後只係兩敗俱傷。Wokism diversity 其中一樣嘢真係有用嘅，鼓勵我哋去尊重。敬畏神有好多種敬畏方法嘅嚇。即係着住西裝嚟崇拜，又係一種敬畏。但係你着短褲拖鞋嚟崇拜，係咪一定就唔代表你唔敬畏神呢？
唔一定嘅喎，係咪？有個人可能佢日日翻工都係着西裝打呔要翻工，因為工作需要，所以佢星期日就特登着短褲拖鞋啦。因為叫佢着西裝打呔，佢覺得冇好似翻工咁。喂，我嚟教會唔係翻工喎，我嚟親近我個神喎，點解要着到翻工咁嘅樣啊？Anyway 唔多講呢樣嘢，時間夠啦。OK， 快啲OK。好啦，嗱。不過咧，我覺得覺醒運動咧，從信仰嘅角度，即係有啲嘢我哋係要學習擁抱嘅。佢講 diversity 係好嘅，即係正如保羅所講係嘛，在基督裏邊不分希利尼人，不分猶太人啊。保羅又話喺猶太人之中我就作猶太人，喺外邦人之中作外邦人。咁呢啲都係啲經文提醒我哋係其實聖經係鼓勵我哋擁抱 diversity 嘅嚇。不過咧。diversity 其實 Peter 都講過啦 ，diversity 咧就唔代表冇 creation order 嚇。我哋咧面對 wokeism 嘅人咧，其實我哋可以幫助佢反省一個冇 order 嘅 world 或者冇 order 嘅社會或者冇 order 嘅組織，只係講 diversity 能唔能夠成為一個健康嘅組織咧？咁樣嚇。咁我真係即係香港，我有個神學嘅朋友啊，我都識佢嘅嚇，佢唔係我敵人嚇。不過我覺得佢講嘅神學都好大問題嘅。佢成日強調佢嘅神學就係 forever 站在嗰啲少數人一邊，呢個就係佢神學原則啦。咁我覺得好大問題喎。喂，你點樣決定乜嘢叫做少數人啊？如果呢個世界有10種少數人，而佢哋係互相嗌交嘅咧？咁你站在邊個少數人當中啊？少數人嘅利益係咪一定就係正義嘅利益咧？呢個係咪一個 question mark 咧？咁樣啊，即係譬如而家最近嘅消息就係話啦嚇，即係而家有啲同性戀嘅人就要同異性同嗰啲 transsexual 或者 transgender 嘅人要分家咁樣嚇，即係佢 LGBT 要同 LBG。LB whatever 啦，總之就要同啲 transsexual LBG 要同啲 transsexual 分家。點解啊？因為 transsexual 嗰啲人有啲嘅言論啦，起碼嘅言論就係話性別係一個 continuum 嚟嘅嚇，即係你可以30% 男70% 女，或者45% 男65% 女嘅嚇，即係冇即係你要將人分開男女呢種二元嘅睇法 dichotomy 已經係一種。即係已經唔得 woke 啦，已經唔得 DEI 啦嚇！我哋性本來就唔係二元嘅，係多元嘅。有啲同性戀嘅組織咧，就係覺得你咁樣講法嘅話，咁邊度仲有同性戀存在啊？冇啦，係咪？性別既然唔係二元，呢個世界仲邊度有同性戀同異性戀之分啫？咁所以你講咩同性戀權益啫？咁所以有啲同性戀嘅組織咧，就覺得好又唔滿意呢啲即係 transgender 呢啲咩 sex continuum 呢啲咁嘅言論，佢哋又好唔滿意嘅。OK， 咁你作為一個 forever 站喺少數派嘅人，咁你站喺同性戀嗰批人定係 transgender 嗰批人先嚇？兩批你都可以話佢 minority。Who is the minority？ 個社會呢個世界冇 order 淨係講 diversity， 乜都係好嘅。係咪對一個人好咧？我亦都譬如鼓勵啲年輕人去諗下，係咪？即係譬如而家比較 DEI 多啲講 transgender 呢個問題啦，係咪？你諗下 ，OK， 如果一個教育條例係要尊重一個譬如小學生1年班嘅人，佢自己對佢嘅 gender 嘅選擇。喂，你諗下，你大家有啲父母嘅知道嚇，即係一個1年班嘅學生。喂，佢啲 preference 成日變嘅喎，係嘛？可能今日中意踢波，第二日就憎死踢波，3個禮拜之後又好中意踢波，跟住佢跪喺度求阿媽，你要買個咩拍俾我，好中意玩嗰種波嚇，到你買咗個拍俾佢，佢又唔玩啦，係嘛？啲 preference 成日變嘅嘛，細路仔。咁佢揀種運動都成日變，你叫佢揀 gender 咁嚴重嘅問題，一個7歲嘅細路識唔識得揀自己嘅 gender 咧？你俾佢 right 去揀佢自己嘅 gender， 係咪祝福緊佢啊？定係俾佢一個根本佢冇個 maturity 去 handle 嘅問題咧？即係呢啲，我覺得要問喎。即係唔係越大 worse 就係人就越幸福嘅喎？乜都俾你揀，咁你好幸福㗎？即係或者講個實際啲例子，
睇住時間係嘛？即係好似我而家做咗中神 CEO 講埋呢度好快講埋佢。我做咗中神 CEO 咁嚇，其實咧做中神 CEO 嘅一個好處咧，就係冇乜人管我嘅嚇。雖然 CEO 咧上邊有個 board，咁但係啲 board member 咧就分散加拿大各地咁，雖然有 board member 喺呢度嘅嚇，不過 anyway 啦，咁所以嗰啲 member 咧都唔會日日打電話嚟問下我，喂你做乜啊咁樣冇啊係嘛？基本上我同埋咧，我而家好少返 office 嘅，因為 office 空溜溜乜都冇嘅咁樣嚇，我啲書全部喺香港咁返去做乜啊啫？咁所以咧，其實咧你可以咁講係嘛？即係我每日你話我做乜，其實我即係撇開責任嚟講，即係其實我做乜都得嘅，即係冇任何規條禁止我嘅，我可以日日買一樽酒飲醉自己、飲死自己都得㗎，係咪？咁但係唔會嘅，我覺得喺咁嘅處境裏邊，我更加要有 discipline 嚇，所以我而家其實我咁大個仔啊，所謂嚇，其實呢段時間我做靈修係最 discipline 嘅嚇，因為我唔使趕住返工，所以朝朝都係食完早餐就做靈修嚇，大把時間做多啲又得，做少啲又得，總之我朝朝都做下。即係有啲我反而係正因為嗰個 life 咁 flexible 咧，我正需要就係更加 discipline， 唔係我隨時喺度踎咗幾個月咧，都完全唔知自己做乜嘅嚇。咁呢個人生嘅生命係咪越多選擇越 diverse 你就越好咧？你亦都可以反問嘅係咪啊？即係喂，如果 gender 可以選擇，點解 race 唔可以咧？我雖然係黃皮膚黑頭髮，但係我覺得我係一個印第安人，得唔得咧？即係你可以問，即係點？你條界線到底喺邊度畫嘅咧？咁嗱講多一樣嘢就我諗係啦，講多兩個 statement 啦。第一樣嘢咧，我要強調一樣嘢咧，接納唔等於認同。呢個咧，我希望真係幫助我哋嘅 second generation 去明白。DIE 嗰啲人 Wokism 成日講接納，係我可以接納任何嘅人，但係接納唔等於認同。即係譬如舉個例嚟講，我個細路我而家細路大晒啦，咁但係想像我嗰啲女細個嘅時候，佢唔讀書，佢成日打機，我可唔可以接納佢啊？你係我個女，我接納你，你成日打機，我繼續打啦，我就 game affirming therapy 啊！你中意打機，俾你打到你作嘔為止啦，咁得唔得咧？唔得噶嘛，係咪啊？我要鼓勵佢，即係 set up 啲 schedule。OK， 你中意打機至到某個時間啊，夜晚8點到9點 whatever。總之，即係我雖然接納佢，我唔可以話我認同佢做嘅嘢啊嘛，係咪？咁當然我唔認同，我接納佢㗎。佢繼續打機，我唔會踢佢出家門㗎，係咪？你再打機，豈有此理！我趕你出去咁樣，即係我唔會嘅啫，係咪？但係接納唔等於認同。如果所有嘅接納都係要認同先至接納嘅話，喂，咁呢個世界咪搞到好似 Wokism 咁咯，變咗敵我分明咯。因為我唔認同你，譬如舉個例，你支持 Donald Trump， 我唔認同你支持 Donald Trump， 我冇辦法認同你支持 Donald Trump， 咁係咪代表我就唔接納你係一個人啫？唔會噶嘛，係咪啊？所以我哋要幫助下一代明白，其實譬如作為父母嘅，我覺得假如我有一個女，假如我嘅女唔係啦，但係譬如想像我，假如我其中一個女佢要變性咁 transgender， 佢要變男人，我接唔接納啊？接納，佢都仲係我嘅仔定 whatever 啦，我都會俾佢喺屋企食飯。但係認唔認同啊？絕對唔認同。我會覺得呢個係一個好大嘅悲劇。上主點解要俾呢個咁嘅悲劇俾我咧？我唔知，求上主去光照係嘛？即係譬如咁講即係如果我啲女真係要變性嘅話，我絕對唔會認同嘅。但係我唔會趕佢出家門。佢依然都係我嘅細路，我依然會認佢係我嘅細路嘅，無論佢要做男人定女人都好嚇。咁所以千祈唔好混淆呢樣嘢，即係接納同埋認同。OK， 最後假如有時 Wokism 講到呢個世界沒有道德真理嘅話，咁覺醒主義又係啲咩嘢嚟嘅咧？係咪只不過係另一種主義？只不過係另一種嘅主義，係啲所謂一啲自己覺得自己係邊緣嘅群組搞出嚟、整出嚟嘅政治鬥爭嘅一種嘅主義嚟嘅咧？咁唔代表為咗政治鬥爭而作出嚟嘅主義就一定係好邪惡。但係個 point 就係 Wokism
本身個道德根基又喺邊度呢？如果一切嘅真理都係權力鬥爭嘅話，咁 Wokeism 本身係咪只不過係另一個權力遊戲嘅表達呢？咁呢啲我諗我哋都可以幫助我哋下一代去諗下。好啦，咁我諗佢講到呢度啦，咁我哋係請阿 Peter 上翻台啦。